呢一條聲咧就好多朋友 send 俾我啦，咁佢入邊咧就有兩個人嘅對話。A 咧就係話：哇，咁樣掉落去有人發現㗎喎。B 咧就話：哎呀，我覺得佢好可憐啊。阿 A 咧就再講啦，咁我哋喺加油站等啦。你點解咁樣做呢？阿格迪同埋阿 Sam 喺陸地上殺咗人，就要掉個屍體落水入邊。我哋嗰晚約咗喺加油站見㗎嘛。โอ้ขึ้นขนาดนี้ดีกว่าอยู่กับแฟนกลางคืนที่บ้านอีกนะคะมันกระแทกดีค่ะอาทิตย์คงไปแล้วใช่ไหมต้องไม่อยู่แถวนี้ละ呢一條片嘅內容呢，就比較成人話題啦，咁大家呢，就可以睇字幕啦。咁我相信呢，佢嘅意思呢，都係話個船嗰度呢，其實搖得好厲害啦，就冇可能喺後邊小便。如果對影片嘅內容有任何意見，歡迎留言同我分享。嗨。